歡迎收睇第一集《他媽去哪兒》，我哋將會同大家一齊探索香港。望住個地圖，其實都幾多地方冇聽過，唔好話冇去過啦。既然我哋叫他媽高，不如就由隻蛋決定我哋去咩地方啦。有種奇怪地方都要去嘅喎。啱啱見到有個地方叫做狐狸叫，仲有個叫馬屎忽啊！哇，好彩啊！第一站簡單啲去馬頭圍 ，search 馬頭圍好似都有幾多嘢推介喎。馬頭圍雖然係一個舊區，但係都見到好多活化嘅痕跡，就好似喺街上面嘅坑渠蓋同埋磚咁，都有啲關於九龍城嘅圖案同埋設計，都幾有特色㗎。嚟到第一站永香冰室，呢間冰室係50年代嘅時候開業，到而家都仲保留住舊香港嘅特色。佢哋仲承傳咗舊有嘅飲食文化，就係冇套餐㗎，全部都要單點。佢係偏茶味係重啲。咁我中意喎應該。10年冇飲過呢樣嘢。係咪小朋友？以前咧中學咧唔使加錢嘅時候咧先會飲。咁所以咧細個咧係會飲紅豆冰，覺得好抵飲。食物嘅質素就正正常常咁啦。呢度應該係食過情懷嘅，食飽就梗係要去行下啦。呢棟嘢都幾有歷史感喎。哇，係未試過搭呢啲 lift 㗎，超賤！跟住要開第二，咦？係咪要呢再開？好奇怪，第一次見咧。直十店名取自魯迅嘅《朝花夕拾》，有回憶嘅意思。呢度佔地超過3000尺，真係好少見到香港會有咁大間嘅古物店。裏面有好多有收藏價值嘅印刷品、玩具、公仔、電器、家私等等，值得一睇。不過影相前記得問準老闆先啦。老闆送咗呢個美食地圖通行證，好正，好豐富啊裏邊。exactly 就係幫我哋做晒。係啊，幫我哋係啊，冇錯。喜喜小食店喺區內好出名，而必食嘅就係佢哋嘅世一炸雞髀啦。不過除咗炸髀，佢哋都仲有好多款唔同嘅小食俾大家揀㗎。咁樣係咪好熱啊？都熱嘅，熱嘅。哇，好熱啊！佢個皮咧好薄啊，同埋好多汁，推介呢份。喺喜喜轉個角咧，就會見到呢一間老牌嘅港式扒房，最近先喺呢一區重開返。不過今日食太飽啦，下次再嚟試下啦。除咗喜喜，日星都係好多街坊中意嘅小食店嚟㗎，出名性價比高，佢嘅韭菜餅亦都被稱為呢區嘅名物啊！全部都係韭菜。好食，好多韭菜真係，個皮好薄，同埋都係脆嘅。下一間終於嚟到我私心推介嘅御麵坊啦！呢間餐廳絕對係我中學嘅回憶啊！餐廳主打唔同款嘅米線同埋撈麵，仲有唔同嘅小食俾你揀。佢最出名一定係呢個南乳雞球米線啊！最重要係呢個南乳醬啊，絕對唔係你喺其他地方食到嘅南乳醬咁，佢唔係太鹹，又甜甜地，同呢個雞球真係襯到一絕，絕對需要游水啊！佢嘅米線望落平平無奇咁，但係加咗大量嘅雪菜，好啱我口味。我哋仲嗌咗椒鹽肉排米線，佢個肉排咧係用咗排骨連住筋嘅位置嚟整嘅，所以好滑啦，又有咬口，推介。雲吞嘅調味都好好，麻油味香，同埋個皮好滑。魷魚酥就唔建議啦，鹹到傻。有興趣嚟試下嘅話，記得佢星期一係唔開㗎。嚟到世紀士多，呢間椰汁老字號70年代起咧就由木頭車起家，係好多街坊嘅兒時回憶味道嚟㗎。食完御麵坊咧喺對面，你就可以過嚟呢一度，咁過條馬路咧就可以買到呢間椰汁㗎。試下咯喎，試下。好結㗎。係啊，結㗎。係因為好多鋪咧喺個樽嗰度咧，停住咧啲汁落唔到去。好冇飲啊！我成個嘴都係。我想問佢個甜味係咪本身嘅甜？應該冇落。都幾甜。佢有落糖。椰青係啊。佢有落糖，不過我覺得佢幾好飲。好飲到我個鼻窿都想飲。OK。生昌原本係一間海味店，老闆喺父母手上接過呢間鋪之後，改造成咖啡店，但仍然沿用生昌呢個名，
希望提醒自己要同父母一樣努力，承傳佢哋嘅精神。希望我哋探媽高都同你一樣長做長有啦。休息夠，我哋又再出發啦。下一站去牛棚藝術村，途中我哋會經過馬頭角13街。13街顧名思義就係由13條街組成嘅，其中嘅11條直街係用寓意吉祥嘅歲獸嚟命名，所以你會見到啲街係用龍啊、鳳啊呢啲字嚟做開頭。呢區嘅唐樓喺50、60年代已經喺度噶啦，大部分都係上居下鋪咁，好有香港舊區嘅特色噶。呢度空間都幾大幾舒服，周圍仲見到好多唔同嘅牛嘅藝術設計，就連指示牌上面都有牛嘅蹤跡㗎。係有隻牛仔喺下面，好得意啊！牛棚藝術村前身係牛畜檢疫站同埋屠房，所以呢度都見到唔少圈養牛嘅設備。俾人切到一塊塊隻牛，琴晚先食完。除咗牛之外，都仲有養豬嘅遺跡。呢個紅磚設計嘅牛棚位真係好靚，好適合打卡。改建之後嘅牛棚，而家已經成為咗好多本地藝術家嘅集中地。我哋今日都好好彩，遇到一位藝術工作者，好熱情咁介紹咗好多佢嘅作品。呢度有啲天空之城嘅。Hello， 我哋請你我喺中間，咁樣先靚。個龍好靚咯。你唔覺得我靚咩？我哋咧，你更加靚。有料有料。啊，知唔知啊？每一個人都靚。哦，就如果你呢個多咗，你收下咯佢。no，係每一個人都要係靚嘅，同埋最緊要自信。你係咪？自信，一定要自信先靚。如果你唔自信係唔靚嘅。知道。我要做嘢就係靚嘅。好啦，我哋再解釋啦，係嘛？唔係龍嘅，由嗰度嗰個好無奈嘅鐵人開始，全部都係我做嘅。呢啲係全部小朋友做㗎。20年前嘅小朋友啊，而家嘅小朋友已經30幾40歲。喂，咪真係我？你梗係冇咁大啦，你真係你18、20年，真係20年前嗰啲小朋友喺嗰度住㗎，13街住㗎。睇下，影你哋嘅天氣版。隻牛我做嘅，半邊牛。都有個樽喺度嘅。扮隻眼咯係咪去行山嗰時飲水。點解係得半邊嘅？其實唔一定係做到成個人出嚟㗎。藝術感。係啊。睇個最靚呢個好靚嘅靚女，一隻腳嗰隻腳好短。諗到一個人。高低腳。乜嘢？一個好短嘅靚女喺呢度。靚唔靚？蘋果嚟。荔枝啊！荔枝，你實在犀利咧！我哋好多不同嘅藝術家喺度創作，我哋靜心少少。嘅。好得意咧！我設計梵音係好都幾似嘅，都幾好煩嘅音。嗰個係咪真係一個本身係一個食物兜嚟，即係煲嘅？呢個煲係啊，嗰個就呢個係一個花樽。呢個我喺麗江買嘅，呢個係靚嘅。呢個真係一個鐘，呢個靚嘅。係佢個回音都唔同嘅，但係3個都好靚啊！同埋唔同音咯。好啦，我哋再過嚟。正話嗰啲玻璃出邊啲玻璃玩，就喺呢度整。佢哋20年前小朋友坐喺度整嘅，唔覺得呢度有個好似教室咁嘅？係啊。係咪坐好多小學生啊？哦，喺度教佢哋。no， 每個小朋友嚟到都係我老師，係冇得教嘅。知唔知啊？係靠自己去做。開心啲啊！好啊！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啊！冇啊！冇俾自己咁壓力。係嘅。拜拜。有機會過。好啊！終於嚟到今日嘅最後一站，呼吸星球。呢間餐廳走復古風，
店入面放滿咗各式各樣嘅懷舊玩具同埋擺設，係區內人氣極高嘅一間餐廳。我哋嚟到嘅時候，都已經有好多人排緊隊等入座啦。咁我哋睇嘢飲嘅部分，有呢個拉皮啦、梅酒啦，仲有好多咖啡啦。佢呢個最特別嘅位就係有一個隱藏嘅抹茶奶部分，可以問店小二嘅，有啲有趣，大家想試下問下店小二先。除咗咖啡同埋甜品之外，最特別嘅係佢哋嘅慢煮 A4 日本石門和牛。和牛係店主直接喺石門島牧場原隻購入㗎。不過提大家，逢星期一同埋五餐廳都係輕食為主，係冇和牛供應㗎。想食牛嘅大家記得要留意住佢哋嘅供應時間啊！咁你哋覺得呢間餐廳又值唔值得推薦呢？主食嘅部分呢，其實呢，因為睇埋佢嘅價錢嚟講呢，佢個牛要去到咁好食呢，係必須，咁佢都做到嘅。其實我哋食咗3款嘅定食啦，3款都有佢嘅唔同嘅牛嘅 texture 啦，煮嘅方法同埋都好特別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係一個牛嘅愛好者嘅話，都可以嚟一試嘅。但係佢嘅上菜嘅速度呢，真係有啲慢。如果好肚餓嘅人呢，就唔係好建議嘅。咁但係呢，入到嚟，因為你落完單仲可以喺度欣賞下側邊啲 decoration 啊，超下傾下偈呢，絕對係夠超嘅，同埋唔會趕你走嘅，啲 staff 都好 nice 咁樣。餐牌上面嘅 comment 呢，咁佢都好願意咁同你去解釋咁樣嘅，都好 fun 嘅啲人，所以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啦，我覺得。同埋本身一開頭嚟呢度，主要都係因為個環境而吸引到啦，而入到嚟都真係覺得好靚。今日玩咗成日，真係好似一齊去咗個旅行咁啊！係啊，其實去旅行之餘都不妨深度認識下自己嘅地方。期待下次一齊再去玩啊！